各位老師，咦，hello 各位大家好，我好咗聲嚟啊！突然間唔記得咗個開頭點做，哈哈哈，哈哈哈，嘴哈。今天呢，我們對，我哋玩呢個嘅 Matrix Over，我要玩 Source ING，OK，OK，咁因為我點解咁快又要拍？因為我有抽到啲新嘢，而且我嗰個乜嘢啊？我嗰個 Bio Randomizer 都抽咗啦，抽到3個 OK。咁咧睇下我又做到新嘅破一光環，而且我手套咧係呢個嘅星色手套，右左手嗰個係嗰個聖誕節嗰個手套，嗰個係佢個效果係激光，每20滾動佢會俾你一次5個嘅 skip， 然後會加500嘅 luck， 非常犀利。然後 Star Rush 就係星星手套嘅效果，又加700% 嘅 luck， 又加50% 嘅 roll speed， 非常犀利。然後呢度我報價，我終於抽到我好多嘅哈迪斯。然後咧我抽到新嘅光環，我記得上次我就係有呢個 impeach 嘅 impeach。依次咧我收到 Epicenter， 冇錯，我比較中意，我好中意，因為有 Shifter 啦，速度比較快，然後呢個巨霸會人哋攻擊你嗰陣時候會減少傷害，由呢個就係裝飾用途，完全冇乜鬼用途，又就係Gargantuan。由呢個咧就非常之神奇，我喺咁咧，再嚟咧就係要等 Hell 天氣。後面抽到 Bloodlust 嗰個唔知咩黑血鬼嗰啲嘢。咁拎家劍，拜拜。好。你先，你啱嚟嘅喎，啱嚟。係啊，冇錯，好煩嘅。小叔，犀利。好黑，超黑，跳！怎
我可以去我諗下先。有時我吐司。啦，冇錯，依個，OK，好，快啲，有乜鬼嘢㗎依個？有乜鬼嘢？有乜鬼嘢？呢個係完全睇唔到，又係依個已經有心理嘅，呢個有 face 嘅呢個。冇啦。呢度。重力 hyper flow 呢個乜鬼嘢嘅呢個 aquatic friend， 我抽到2400萬 ，OK 啦，雖然有啲，雖然做咗個10萬呢個飛行家，不過有啲真係都係垃圾嘅鋪 PO 咁樣。咁今日有啲就先嚟呢度，記得訂閱網站同分享。仲有乜嘢啊？仲有加我 Discord， 冇錯就係咁樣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